好，繼續都係講進攻嘅模式先啦。頭先講過即係話一個 high 位傳45度角嘅傳波啦。OK， 而家另外一個選擇呢，就係話 OK 個波嚟嘅呢度，呢個人可以選擇掉落去嘅。我亦都成日鼓勵你掉落俾中間。點解呢？因為個波唔可以淨係喺個前半場、上半場就完結咗，而下半場唔 involve 嘅。我成日都鼓勵各位，如果下面我哋個 low post 係孭到位嘅，俾佢。俾完之後可以做乜呢？俾完之後呢個人記住，你傳波之後請你唔好企喺呢度。原因係通常呢個防守球員都會咁樣跟住你，你要點做呢？你傳波俾佢，請你 drop 落去，導致呢個位呢，就係佢好尷尬啦。佢落唔落呢？如果佢落咗去，我哋就變咗係呢個位差唔多係3個人猜佢1個人嘅就變咗。記住呢個人一定要 drop 落去，而中間帶波嘅呢，就好自然會 cover 翻呢個位。呢個要補翻呢個位啦。OK， 導致到一個處境就係好似一個3個人猜緊兩個圓圈嘅咁。佢好尷尬，呢個人可能係補呢個位，但係呢個人個格出唔出呢？如果佢出就好尷尬，因為佢唔夠時間出嘅。呢個位係有機會射嘅，佢亦都唔會補得你好接近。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人只要一孭呢個位，你就可以一個抌落去，俾佢一個打一個籃底㗎啦。所以記住呢，逢係45度角攞住個波傳波內俾中鋒嘅，請你 drop 落去45度角或者係底線位。你要考慮點就係令到個防守球員好尷尬，唔知係個 wing mark 你啊定係個格 mark 你，咁你就成功啦。